有好多人話我哋搞下咧，已經變咗個賣車 channel 啊！唔係我哋賣車，係幫人哋賣車，又話我哋幫大昌賣車去死貨點樣。而家連 Tyson Yoshi 臨賣車都叫我幫佢拍條片試下架車。咁試咩咧？就係呢架被譽為德國 FC RX7嘅保時捷944 Turbo。呢架車呢個名其實我俾佢嘅啫，因為啲人講 FC 嘅時候就會話佢係日本保時捷日本944咁樣，咁調翻轉講啫。咁其實呢個944 Turbo 點解佢要賣咧？其實如果你有留意開我哋節目都知啊，上次拍鬥快咧，我哋之後有個促膝長談嘅對話，佢就話咁多架車入面，呢架車感覺上係好似相對地雞肋。因為佢唔係最 raw 亦都唔係最實用，亦都唔係最舒服或者最刺激嗰架。總之就好似有啲兩頭唔到岸咧。但係永遠兩頭唔到岸嘅嘢咧，你換個觀點去睇咧，其實佢就係最 balance 或者係最恰到好處嘅一架車。究竟係佢 get 唔到啊，定係呢架車真係咁兩頭唔到岸咧？今日我哋就順勢講下保時捷 Transaxle 嘅故事，亦都講下924、944、968佢嘅歷史啦。Tyson Yoshi 嘅嘢就扯開一邊唔講住。其實要講944呢個故事咧，又要 dial back 啲歷史啊。因為其實944呢架車咧，原則上佢唔係一個非常之獨立嘅車款嚟嘅。佢其實咧只係一個924嘅一個延伸產品。因為保時捷表面上係一間車廠，但其實佢私底下係接好多車廠與車廠之間，或者啲公司與公司之間嘅一啲 engineering job。70年代嘅時候咧，石油危機未爆發咧，福士嘅當其時嘅老總我唔記得叫咩名咧，佢係揾咗保時捷要求佢你用我哋福士奧迪嘅零件去砌一架平民嘅跑車出嚟啦，要後驅嘅，要靚仔嘅，點樣。咁於是者保時捷接咗呢單 job 咧，就開啟咗呢個代號 EA425 嘅 project 啦。咁其實呢一部咁樣嘅車咧，都幾入門下嘅，用嘅 engine 咧叫做奧迪嘅2.0機器啦。咁其實嗰副機器咧就係奧迪100啲福士嗰啲咩 T2 band 咧都會有用得到嘅，絕對唔係咩高性能嘅貨色嚟㗎啦。後驅咁Transaxle 佈局，咁點解用 Transaxle 咧？其實呢一個咧都同就地取材同埋保時捷當其時嘅旗艦車有關嘅。因為當其時保時捷已經推出咗一架叫928嘅大車旗艦車，當年咧宏圖偉略諗住呢架車咧可以代替到911，咁但係事與願違啦。不過呢個係第二個古仔嚟嘅。咁但係有呢個 Transaxle 嘅經驗之後，佢哋就攞咗呢一個福士、奧迪嗰啲咁樣嘅 longitudinal 頭轆嘅直擺波箱咁之後就調轉擺咗喺車尾，就當佢 Transaxle 咁樣用。咁樣嘅好處係咩咧？就係50-50嘅重量分佈啦。咁保時捷對佢哋嘅出品都幾有要求，咁所以用到呢個設計啦。咁但係礙於成本問題咧，呢個 EA425咧就只可以係前碟後鼓剎，連個 rear axle 咧都係 torsion beam 再加 semi trailing arm 嘅啫。咁講真唔係一啲好 sophisticated 嘅懸掛結構啦。咁但係又咁講當年其實除咗呢一架928係用到呢個 Y-Set axle 之外咧，其實絕大部分咁嘅歐洲車咧，唔係 torsion bar 咧，就係啲 live rear axle。其實當其時呢啲咁樣嘅 independent rear suspension 都未係即係好盛行或者好成熟嘅技術嚟嘅。咁所以用啲咁樣嘅設計咧，亦都係情有可原。咁但係 anyway 咧，其實去到70年代中應該話石油機爆發之後福士嘅 CEO 又換咗馬啦。咁其時就已經話，呢架咁樣嘅跑車咧，我哋冇信心買，都唔好搞啦。後期將架歌虎設計到流線型少少，之後掛個 Scirocco 章，咁當係跑車賣算啦。咁所以就有 Scirocco 嘅故事。咁呢個 EA425咧，其實福士係俾晒錢嘅，保時捷已經完成咗，架車已經砌好咗噶啦。咁但係你唔要咁嘥咁不如我哋買翻嚟用啦。咁保時捷就同福士買翻呢個 project 嘅擁有權同埋嗰啲知識產權啦。
就直接掛咗個保時捷章嚇，再叫924咁樣賣。正正係因為有個咁樣嘅入門車咧，其實保時捷嘅生意咧係好咗好多嘅。其實保時捷以前都有入門車嘅，嗰啲叫914啊、912E 啊，咁但係嗰啲車咧都係比較 niche 啲，唔係好實用嘅。咁其實924正正係因為佢係用福士零件咧，咁同埋佢係當初係為福士開發而成咧，所以呢架車其實好多地方嘅考量咧，都係叫做可以破舊立新，同埋叫做低成本啲，啱日用少少嘅。咁但係其實呢個924一做出嚟嘅時候咧，一開頭咧都有啲 teething problem 嘅，硬係有啲唔係好完善嘅。首先有好多人都會話佢嗰個 transaxle 再加埋佢個 torsion bar，尤其係最早期嗰啲76、77年嗰啲款咧，賣到去美國行 highway 嘅時候咧，佢呢一個 drivetrain 所傳動出嚟嘅震動咧係相當之惡頂嘅，因為美國嘅 highway 大家都知咧，其實行得比較快，有啲134，長期咁樣 cruising 地行咧，就同呢一個 torque tube， 即係呢個 transaxle 嗰條 torque tube 咧，係有產生一個好惡頂嘅共振。咁有啲人就話好辛苦啊揸得，之後又話佢個迫力唔夠收啦，馬力又唔夠大啦，咁於是乎其實保時捷呢個努力不懈嘅 engineering 嘅精神咧，其實係一路都有去修補去 improve 924呢架車。咁又有出過呢架924 GT 啊、924 Turbo 啊、924 Carrera GT 啊，好多個版本都有。咁其實當其時呢部咁嘅機器點樣可以加大馬力咧？其實再喺個 Audi 機器上面丟就冇用嘅，不如試下將928嗰副 5.0 V8 cut 兩個缸變 3.5 V6得唔得咧？都未試到呢一步啊！佢哋其實買咗副標誌 Volvo 雷諾嗰副咁樣嘅 V6 擺落去試，唔得，揸落去完全唔掂當。咁之後都下定決心，其實咧呢一個 platform 最好咧都係用翻4缸機器，咁先係最 balance。咁但係又點樣無端端變一副保時捷專屬嘅4缸機器咧？嗱，佢哋又諗到啦，928就8個缸啦，cut 一半就2.5 4個缸啦。嗱，咁樣好似好合理嚇，係咪真係斬一半就完事咧？唔好意思啊，保時捷係攞咗呢個 idea， 但係其實係同928嗰副 V8 咧係冇乜零件係共用到嘅，接近係冇啊。佢只係928啟發咗去做副咁嘅4缸機器出嚟，但係到頭來咧佢又係 engineering 過度，自己搞咗副接近全新嘅機器翻嚟。咁其實呢副 2.5 機器咧，如果 NA 嘅話咧，佢馬力都 OK 嘅，867匹，其實已經解決咗啲人話924唔夠力嘅問題。其實甚至乎924都係用到呢副2.5 engine，嗰架叫924S啊。咁但係真正叫做大獲好評 ，evolve 到一架成熟嘅車咧，就喺944身上。其實就係一架 wide body 嘅924，因為924你睇翻相咧，其實已經係比944咧係窄身嘅。咁944闊咗啦，咁944有2.5機器叫做都唔錯操控表現又唔錯，力水又唔錯。咁但係再下一城應該又點做咧？佢哋諗到加 turbo 因為始終保時捷當年已經有91 turbo 呢樣嘢嘛，亦都係享負盛名啦，亦都係出名嘅 Video Killer 啦。咁但係咧，大家都係 turbo，944 turbo 呢架車咧，不但止唔係 Video Killer， 亦都係被譽為當年操控最好嘅車，最強嘅4缸車。點解大家都係 turbo 可以爭咁遠？就係因為佈局唔同。有別於911咧，佢當其時其實已經做咗10幾20年啦。嗰架車其實咧，佢係死都唔肯換殼，死都係用緊60年代嗰個咁樣嘅車架架構，一路用到993去到996，佢先叫做有少少改變。呢個944又唔同啦，因為始終佢係叫做一個 new chassis， 有 transaxle， 同埋嗰啲 ergonomics 其實係合理過964嗰啲好多，或者930好多。咁正係因為佈局先天性已經有優勢咧，哪怕佢塞咗副 turbo 落去，馬力去到250、260匹，其實已經係同當其時嘅911已經係差唔多 Carrera 嗰啲。但係咧，呢架車加速係快嘅，同埋個操控依然係 keep 得到係好 balance， 好好。佢嘅0至100咧，講緊喺最理想嘅情況咧，
係5.5秒左右。講緊係80年代中期有咁樣嘅加速表現，係法拉利都做唔到啊！法拉利講緊可能當其時嘅328都要5秒9、6秒咁上下。呢架車當其時佢嘅加速表現又好，佢嘅操控表現都好咧，都係超班嘅。所以佢喺美國市場淨係一架944 Turbo 都可以賣得成14,000架，而944成個 family 都賣15、16萬架。咁其實呢個數咧係當其時保時捷嘅紀錄保持者嚟嘅，係直至後嚟惡名昭彰嘅986 Boxster 啦，第一代 Cayenne 咧，996嗰啲咧，997啊。嗰啲先要慢慢再破到佢紀錄，咁但係如果以當其時嘅保時捷嚟講，都係做開小作坊咧，呢架車 mass production 嘅程度咧係前所未見嘅。咁但係咧，正正係因為佢當年咁好賣咯，生產咗咁多架咧，我都記得呢一啲咁樣嘅944啊、924啊、968啊、928咧，其實總之 Transaxle 系列嘅保時捷咧，當年咧講緊可能10幾20年前嘅香港咧，其實係一啲都唔少嘅。你話真係值唔值錢咧？嗰個年代係一啲都唔值錢啊！講起千禧年代頭咧，我05、06年咁上下咧，講緊呢啲咁樣944萬零2萬蚊貨色，係真係等於 cheap Boxster 咁上下嘅嘢嚟。俾個概念大家就等於而家嘅987 Cayman、987 Boxster 係咁上下嘅啫。或者有一日987 Boxster 同 Cayman 都會升值成為一架 classic car， 但係呢架車咧，真係講緊10幾20年前完全冇人睺嘅，即係隨時係送都冇人要嘅啫。咁當然啦，箇中原因好可能係因為嗰啲係自動波啊，或者保養不善嘅 example 啦。咁但係的而且確咧，呢架車係經歷過一個黑暗時期，係冇人愛、冇人要、冇人識得欣賞乜滯嘅。呢曬香港市場咧。咁但係其實而家啊，嚟到2026年，呢架車啊都差唔多40歲啦，其實升咗好多。咁啊，講緊而家一架 Turbo 靚仔嘅都可能要50零60萬。咁你話貴唔貴咧？如果你見過去最黑暗時期咧，你會覺得哇，呢架車做咩炒到咁貴啊？邊度值啊？咁但係其實咧，呢架車嘅駕駛感咧係真係吊打當年嘅911。基本上係996之前嘅911咧，都係 suffer 住同一個毛病，就係死由一邊頸、固執，同埋係一件老古董嚟嘅。嗰啲坐姿、軚盤嘅擺位，完全係違反呢個人體工學嘅。保時捷係好固執地一代一代咁改落去，先至要捱到有今日。先唔好講係咪一架舊車，我覺得呢架車啊，佢嘅加速表現同埋操控表現咧，到依家咧都係一個超班馬。好難想像佢係同964係同一個年代嘅產物，因為呢架車佢嘅 engineering 咧，你會覺得係好完善。雖然944往後都仲有一架叫做終極魔改版，嗰架叫968啦。咁但係 at least 我今日揸呢架90年嘅944 Turbo 咧，我唔覺得呢架車係一架咁舊嘅車，咁落伍嘅車，佢一啲都唔落，佢嘅 performance 係勁嘅。不過呢架車啊，始終啊都係舊式 Turbo 車，冇咩 Twin Screw Turbo 啊，冇咩可變線葉嗰啲咁嘅嘢，所以呢架車咧，佢平時啊講緊起巴係要啲時間，同埋你唔踩佢咧，佢似一架舊式 NA 車咯。但係當你真係踩佢嘅時候，呢一架車係黐背脊真係快，哇！哇！入到彎好撚 neutral 啊！呢架車，呢架車其實係大巴咁刮落去啲911度。呢啲咁嘅 FR 佈局 Transaxle 咪好地地咯！你搞咁多年，拗做乜嘢？咁執着為咩嘢？
其實你一早已經有一個好平衡嘅 platform 喺度。咁當然啦，呢個世界有一樣嘢比起保時捷更固執嘅，就係保時捷嘅死忠911嘅死忠，佢哋係唔會俾保時捷放喺911嘅。That's why 928呢條橋當年先行唔通啫嘛。咁944對於保時捷嘅忠粉嚟講，係咪一個叫做背叛咧？一開頭啲人話924係嘅，係話哇你摒棄晒保時捷嘅核心價值喎，因為當年保時捷基本上除咗風冷 engine 後置後驅，基本上乜嘢正常嘅車都冇做咁啊。有做過中置嘅，咁但係哇你做咗咁樣 FR 車嚇水冷引擎，喂完全唔啱數喎，大佬就等於寶馬做頭轆車啦咁上下啦。咁但係咧，如果攞呢一個 Transaxle 系列同寶馬嘅頭轆車比咧，簡直真係侮辱咗佢哋嘅。呢一架車係一架真真正正做得好嘅車，操控表現咧真係好平衡。入彎你唔會有一啲傳統 FR 車嗰種有少少個頭重會推頭嘅感覺，你依然會 feel 到，咦佢個車尾係有一份嘅重量喺度嘅。佢有少少重心喺個車尾度嘅，佢係會幫到入彎少少嘅，佢唔會一味咁樣就推出去，亦都唔會過分地 oversteer。當然你要去 oversteer 都得啦，咁但係呢架車用緊4條 Potenza Sport， 我諗啊真係難少少嘅。咁樣嘅情況咧，佢完全冇同期嘅911嗰種咁樣嘅 Widowmaker 或者嗰種特登搞鳩你嘅嗰種感覺。呢架車冇非常之聽話，嗰種50-50嘅 weight distribution 好 balance。好美妙，即係唔係吹出嚟嘅。當年呢架車被譽為係全世界操控最好嘅車咧，我覺得係名副其實嘅。因為你須知道80年代嘅車咧，比佢快嘅、馬力大嘅、收藏價值高嘅、威嘅車咧，多的是啊！你求其攞架法拉利嘅 Testarossa 啊、林寶嘅 Countach 啊、咁嘅 Turbo 啊，呢都威過去啦。咁但係，如果你計翻80年代同期有咩車嘅操控有機會可以媲美到佢咧？911你揸得掂，你話佢好揸過佢咧？保時捷嘅官方試車手你或者可以咁講嘅話，但我覺得佢哋 deep down 佢哋都會覺得呢架車好揸啲。當其時嘅法拉利會係特別好揸噶啦，林寶啊更加唔使講嘅。所以你話佢要做一個 best handling car 咧，當年或者被封咗呢個名銜咧？其實唔係話好難嘅，因為對手都唔係話認真強。咁但係你話去到今時今日呢個年代，我都依然係覺得沾得上邊嘅，係可以稱得上。但 best 就未必講得上啦。但係係一個好 handling 嘅車，操控性係一流。我嫌呢架車個尾避震冧得滯啦，一起圍佢惡頭惡得太勁，佢坐得太低，調校下就冇乜問題啦。喺彎入面，佢嘅姿態真心係好妥當。同埋係一架講邏輯、講常理嘅車。911以前係唔講常理，你一開因為推頭咯，一開因為惡頭咯，惡完頭之後再打個白鴿轉，所有嘢你都係被警告過，但係終歸都係會發生嘅。In a certain way， 你可以話係呢架車相對悶咯，相對太聽話或者太合邏輯啊。亦都可能係呢架車嘅車主阿 Tyson， 佢話呢架車喺佢嘅 collection 好似冇乜存在價值嘅意思。咁我問佢：你有冇着過 turbo？ 你試過呢架車 turbo 個 part 未啊？呢架嘢輕鬆喺現實中輕鬆快過同期嘅911，冇得講。呢個嘢係唔需要特別就如揸，因為佢水冷嚟嘅大佬，你基本上水上唔漏水，呢架車應該會過熱。同埋佢嘅坐姿咧係好 modern 嘅，同而家嘅車咧，你唔會覺得太大分別。其實佢冷氣嗰啲位，所有嘢都係好 logical 嘅，係好 make sense 嘅啲嘢。同埋個標板1、2、3、4、5、6、7啊，呢度係推部標，咁多隻標我隻隻都睇得清楚，我完全冇俾嘢遮住阻住，刀口徑又夠大，視野又夠寬廣。我想讚呢張凳，呢張凳好坐。你可能會嫌佢頂手啦，但係其實佢以一張原裝凳，而唔係一張 bucket seat 嚟講啊，即係佢個包覆性係強到不得之了。我成個身基本上係可以咁樣係俾佢覆蓋住。其實呢架車從一個工程學上嚟講啦，我話你聽啊，好超班 future proof 啊！
即係過咗咁多年之後，你唔會覺得呢架車古靈精怪啊，係或者係好有呢個年代感。佢年代感係因為佢真係舊車，咁但係佢唔會有一種係特定屬於嗰個年代嘅怪雞嘢咯。可能就係太正路，佢唔中意。但我覺得 Tyson 你要俾多次機會呢架車。我唔係話佢求情，但係呢架車的而且確真係一架好出色嘅車。我本來對944呢架車係冇乜感覺，968啊、924冇乜感覺，即係我覺得幾靚仔啦，係一架德國 RX7啊。我試 RX7嘅時候就話佢係日本944啊，冇乜情意結或者感覺。我知佢係一架好 balance 嘅車嚟嘅，由細到大聽翻嚟都係話944係好差過911嘅。咁但係你真係要揸過你先知呢隻車係原來可以咁好揸。同埋係可以咁歷久不衰、咁長青、咁 up to date 嗰啲。有時咧，有啲嘢真係聞名不如見面。呢一架車我由細到大聽人講，都話佢相當之好揸，甚至乎係80年代嘅保時捷入面嘅一個典範。其實今日揸完之後，我覺得佢唔單止係80年嘅典範，我覺得不論任何年代呢一架車嘅駕駛感都係一個 benchmark， 都係一個好揸嘅標準嚟嘅。呢一樣嘢係唔會落伍嘅。咁其實見證到保時捷除咗固執之外咧，其實係一樣係可以你唔俾任何包袱佢，一樣可以做一架好好揸嘅車出嚟。我哋而家活一個年代。911已經進化到瀕臨一個變咗 MR 車，已經冇咗以前964啊、930啊、初代911嗰種 Widowmaker 嘅特性咧。架車其實已經變到好 neutral、好揸。呢一個你睇到保時捷對於雕琢一樣嘢嗰種執着咧，係真係好誇張、好 OCD 嘅。其實呢一架車一樣都係好執着嘅。由924一架福士科水嘅一個 project。到慢慢雕琢變咗一架叫做真係保時捷血統嘅跑車。其實佢哋總共係用咗接近20年時間。咁講緊由924進化到944，再進化到968，其實又係一個好漫長嘅演化過程嚟嘅。咁呢一架車可以話係呢一個 Transaxle 入門車系嘅一個頂峰啦，因為往後嘅968咧，其實佢係好似係92年做啦，做咗4年，做嗰4年咧係由頭蝕到尾嘅，完全冇人睺嘅嗰架車當年。因為當其時啲消費者都開始意識到，哇屌有冇搞錯啊？又可以擠牛奶啊，好似架 R35咁樣咯，擠咗10幾年又係咩 Track Package 啊，又咩 Nismo 版啊。當其時架968就係一架咁樣嘅存在啦。而家我哋有好朋友阿 Dicky 揸住架968 CS 咧，當其時都係一架冇人睺嘅車嚟嘅。啲人唔識欣賞佢。咁但係好嘢咧，其實就唔怕冇人欣賞嘅，只要假以時日你 keep 得到咧，佢終歸都會慢慢俾人發掘到佢嘅好處。咁呢架944 Turbo我相信我唔記得有冇講過呢架車係 Tyson 嘅啦 ，Tyson 架車。佢一開頭買佢係貪佢個樣好似啲 MR2 咁樣四四方方嘅彈燈，夠晒鳩啊！咁但係佢上次同我哋拍嘢，佢話：呢架車我就嚟賣㗎啦，你拎去拍講下咯。一揸完架車，我即刻 voice message 同佢講話：呢架車其實你唔使賣喎，係好好揸㗎喎。你有冇揸到去着 turbo 嗰下？佢話冇喎。咁其實我覺得有時呢樣嘢咧真係可以試真啲先，因為呢架車真心講，我係好 surprise 佢幾咁快。呢架車係快到〜唔係 Model 3嗰種快，但係佢哋因長期都係一個好快嘅狀態喺條街度行，係唔似一架30幾40年車，係好犀利好犀利。咁耀西老師，我唔知你睇完呢條片有咩感覺咧？可能覺得都係唔心動啦。但係真心俾多次機會佢，呢架車值得你去愛佢。因為講真，一個 classic car 可以今時今日仲以咁樣嘅節奏去揸，仲可以當佢腳車咁用，係一啲都唔容易。同埋我唔覺得你需要忍讓佢太多。呢架車真係當年做已經係一個好出色嘅車，時至今日依然係一個好車。觀眾們，唔知喺924、944、968、928呢
呢4架 Transaxle 嘅保時捷入面，你最中意邊架咧？你又係咪揸緊928咧？如果你揸緊嘅，唔該 DM 我，因為我真係好想試928，呢個係我嘅 dream car 之一。咁啊係啦，有咩嘅嚟話你知啊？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 就當然仲有撳埋個鐘仔添啦。喂，仲要記得 share 埋俾朋友喎。